咁咧有好耐冇見，咁咧唔知大家咧過呢個聖誕節同埋呢個新年嘅時候咧有咩即係好開心嘅嘢咧？咁其實咧話咁快咧又嚟到2026年咧，已經嚟到2月啦。咁今年嘅農曆新年咧就嚟到咯。咁其實咧，我咧即係其實呢個 channel 咧，即係到唔經唔覺由2019年嘅經營咧，到今年咧已經嚟到第7年啦。咁其實咧一路以嚟咧，其實我一路都講緊嘅主題咧，都好多時係一啲比較平價嘅。咁其實咧我自己咧呢個 channel 成咁樣咧，有好多時咧我自己私底下咧，即係可能放咗工啦，咁可能我自己嘅興趣咧，其實都係中意睇呢啲片嘅。咁其實咧，我覺得呢條片都係同各位一直支持我嘅嘅一啲 audience 咧，就有一個聯絡啦。咁其實我今集咧就會講下一啲有一啲少少嘅 product 咧，就係我自己用開，唔係話真係以底為主嘅。今次轉咗少少。咁我覺得大家如果想用嘅，咁我都覺得幾好嘅嘢。咁第一樣嘢咧，我就想講，其實咧都係一啲呢包，唔知有冇見過咧？其實潔面巾嚟嘅呢包，咁其實係好平嘅。咁其實呢包咧，其實係好多牌子嘅。咁我揀咗，我已經用咗2包㗎。同埋淘寶咧，我以前都有淘嘅。咁其實咧，主要嚟講咧，都係一啲。即係我哋平時好多時都用洗面膏㗎嘛，咁其實咧用洗面膏咧，其實有時我哋會洗完面之後咧，其實會好污糟嘅，都仲係咁呢一陣抹咗咧就會好乾淨㗎。我平時都係用洗面膏啦，其實我覺得我自己用洗面膏咧就用咗之後咧，我就會通常抹一抹咧，你就見到哇好污糟啊咁樣咧，就會乾淨啲，所以我覺得都推介大家買一包嘅。其實都唔係好貴嘅，我唔係話要講貴嘢，不過我覺得有時可能我都覺得可以講下咯，即係大家見下面。咁第二樣我就想講洗面膏咧，其實我覺得我每一次咧都會差唔多洗面膏都會轉款㗎嘛，咁我都中意買呢隻鼻油，同埋我覺得每一款嘅味都好好用嘅。有磨砂啦，同埋有呢啲係原嚟嘅，我覺得幾乾淨啦，同埋價錢唔貴啦。咁係咁跟住咧，我就會想講呢個咧就係 Headache 咧。其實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咧，係有一個頭痛嘅問題，成日都頭痛咧。其實我叫我爸爸幫我買嘅。咁其實咧，因為有時候頭痛咧，我有時覺得食一 Panadol 我就會覺得好方便。就唔使即係，因為其實睇醫生都可能唔會㗎，即係唔會話好即係唔係感冒啊嘛。我因為唔係連住，咁我覺得有時買一包防身我都會，因為係比較緊急啲嘅，所以我覺得都會覺得幾便買嘅。喺藥房買應該唔係好貴，頭痛咁跟住咧我就想講下咧。其實呢個水樽咧，其實我想講下，就喺朗豪坊啲運動店度買嘅。唔知而家仲有冇咧？其實我覺得咧都幾好咯，即係因為呢隻公仔啦，我覺得幾 Hello Kitty 啦。我之前用咗嚟做吉祥，我覺得幾得意咯。所以我想講下，有時出街咧唔係話慳啦，有時唔想飲咁多甜嘢咧，咁我就會倒杯水喺個手袋度都幾好嘅。咁跟住咧就講下呢個沖西啦。其實我喺屋企揾到嘅，我覺得幾飲咗有時咧我唔係咳嘅，但係有時有少少痕痕啲頭咧，我會飲一杯咧。其實我覺得 OK 咯，會咁跟住咧，我講個小物，我就想講個少少生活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個斷捨離度攞翻嚟一個少少吉他嘅一個指甲鉗咧，有啲我覺得係一個小禮物咧，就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做斷捨離咧？咁其實我都有玩過啦，我都想講。咁我就會即係可能我見到一個雜物諮詢師嘅職業啦，咁跟住就開始抌嘢咧。我覺得都抌咗好多，即係
直至到我會喺櫃度揾到一個好得意嘅吉他仔咧，我想分享下好得意啦，咁我擺喺度就會成日用。跟住咧，今年咧，我覺得如果留意 IG 嘅朋友咧，都會知我係好中意買 sketchbook 嘅。咁我咧，因為係一個好冇記性人嚟嘅，所以咧我會好中意我買咗啦。咁我喺文具鋪度買。咁其實咧都會用 memo 紙啦，即係提示自己幾時復診啊咁樣啦。因為其實我咧係成日唔記得嘢嘅人嚟嘅，所以咧我覺得都幾實用嘅，即係 mark 低，即係有時咧公還公私還私咁嘛，我都用一半啦。咁 mark 低佢有啲咩要做，咁就會記性幫到自己。咁跟住咧，我就想講呢個今期特價罐頭湯咧，其實有3種口味啦，我覺得都可以一個早餐啦。咁其實咧都會係咁補啦。我覺得喺呢個湯咧，好多時咧以前阿媽咧有時煮飯夜晚咪會即係只不過有罐咁嚟飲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隻湯咧，我自己會落一隻通心粉嘅，咁我都係買㗎嘛。咁其實咧灼熟咗啲通心粉之後咧，就用呢個湯嚟當早餐食，我覺得都幾好。有時懶落街咯，我朝頭早好多時，而家咧我都係傾向早睡早起啦，所以咧夜晚咧我係冇煲劇嘅，即係12點，但我冇，但係我就睇緊非常檢控官，我覺得幾好睇，9點半。咁咧仲係9點半，係咁啱，真係覺得都幾好睇，係冇乜特別追啦，但係我就冇乜再睇呢期，我冇乜點樣再睇韓劇或者台劇。電影我都冇睇，冇乜點睇，我就咁睇緊咩咧？我都係嘅睇緊呢啲片咯，跟住直至到自己都覺得不如出現下啦，就算冇乜嘢睇到，因為其實有時咧都係，我覺得我自己都中意以輕鬆為主嘅，即係大家傾下偈啦，就唔使咁拘謹啦，同埋放工嘅時候可以大家可以聯絡下啦咁樣咯，咁同埋咧。咁我今日咧我就想講啦，即係而家其實就嚟講緊新年啦。咁其實咧新嘅衫咧，我唔知大家置咗未咧。咁其實我自己其實咧喺邊度買衫咧？今年其實我就住深水埗啦。咁我都係喺附近嘅商場度買咗就算啦。因為咧有時可能都即係聚舊嘅時候，可能都係會飲下茶咁樣咧就。買2件衫就算，咁我自己就覺得咧，我如果買其實買手袋咧，我今年就冇買，因為我舊年買咗個，咁其實都係啲小商店度買。其實有時候覺得買呢啲手袋咧有個習慣就係，可能你唔想即係同人撞款咯，但係我覺得我曾經會覺得其實我自己都中意 Ans 嗰啲手袋嘅，其實都唔係好貴嘅。咁我覺得分店度有啦，咁有時可能轉貴啦，咁我覺得我自己覺得新年買嗰個幾抵嘅，唔知大家有冇去咧？唔知，我都唔知，因為我呢期咧其實好忙就咪，不過人大咗個心態就會覺得其實好似我會覺得唔知大家有冇感覺就係其實我唔知大家最中意嘅節日係啲咩啦，我就會比較中意。個聖誕節啦，同埋新年倒數啊嗰個時間咧，就會覺得過節嘅氣氛會比較濃厚啲嘅。農曆新年咧，可能係以前細個咧就會覺得開心啲咯，但係一大個咗咧就會覺得可能都係一年一度啊，同啲親戚之間嘅聯繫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今年其實我媽咪預告過會返大陸，但係我唔知道時喎，因為其實而家咧，其實港珠澳大橋都其實都頗係方便啦，同埋其實有時咧我都覺得好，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因為其實有時咧上面咧我其實就個單位咧其實都唔係第一年買，你都買咗好多年，咁咧都唔係即係都冇咗嗰個即係新鮮感啦。同埋有時即係可能咧，我哋係即係比較窮啲咧，就唔會有得新年去下台灣啊、日本旅行咁樣咯。即係好多時都係喺香港搞。自從買咗間屋仔咧，都好少再喺香港度睡，好多時都係翻去大陸嘅。
咁所以咧，其實咧有時最近咧，即係天氣咧就轉凍啦，咁啱晒我呢啲，即係我好怕熱啦，所以我就中意即係天氣冇咁熱咧，就會開心啲咯。咁即係咧而家咧我就即係叫做真係做呢份工啦。咁其實就好多時都係喺九龍西呢邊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大家都可能唔會好見到我喺彌敦道嘅，即係可能我以前係好中意出彌敦道啦，咁但係我而家就其實我覺得我會中意去，如果唔係錢嘅問題，我會覺得對面海買嘢會好啲嘅，因為我覺得對面海買係，我覺得我之前有講過 Sogo 係我自己見咗有少少，我覺得係啲嘢好似啲種類係會多啲啦，同埋我自己係好住。Sogo 裏面有富康咪有講㗎，其實咧依家咧我會其實好少買書嘅，但係我有好即係我曾經咧呢幾個呢最近呢幾個月我都有喺便利店度睇到一啲雜誌咧，其實係會見到一啲嘢係好似係啲日本雜誌咧，其實我都會對於呢方面有啲興趣嘅，但係咧係好貴嘅。即係有啲贈品嗰啲咧，以前即係可能有 Mina 嗰啲平啲啦，我係上客嚟嘅 Mina、Phoebe 嗰啲，但係依家冇。咁唔知啊，我唔知點樣買到啦。咁所以咧，其實最近咧就即係對上一次買邊度，今日我都好似好少去一啲大嘅商場，都係喺附近啲小商場。其實咧過咗年之後會有啲咩嘅新嘅動態咧，我覺得我可能會傾向喺觀塘區嗰邊行，因為咧我未去過啦，咁同埋我之前喺荃灣行街，咁依家我想試下觀塘區。咁其實咧，因為以前咧有個同事同我講話大本營其實都幾多嘢買嘅，咁同埋價格都幾平咧，咁可能我會試下咯。其實我諗我應該唔會行又一城嘅，因為其實我之前行過，同埋我即係只不過依家。其實我係會即係覺得可能冇乜特別啦，咁所以咧我唔會特別買衫，所以我就淨係好即係覺得但我又好少係葵港，但我又會好想試下行下觀塘區嗰邊咧，嗰間商場係比較聽講係運輸啦，我就同佢運輸就係比較講緊係平價啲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啦，咁其實咧我唔知大家仲有冇留意我 IG 啦，其實我比較多日常都會喺 IG update 嘅，所以咧有時雖然我好少影啦，咁好多時都係覺得其實呢啲唔係啲咩工作嚟嘅，只不過係即係覺得大家可以聯絡下嘢咧，咁其實就大家都可以留意下我 Facebook 啦，有時我會即係轉發一啲歌曲啦，咁其實同埋咧我會喺其實我而家好少玩微博嘅，咁 WeChat 咧就有啲親戚嗰啲會睇到多啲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想聯絡我咧，都可以喺 Facebook 啦、IG 啦，咁YouTube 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嘅，咁可以俾個 like 我同埋 share 我嘅 video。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